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香港有幾多人咧考公藝測試攞到大公資格咧？今日就同大家喺建造業議會官網度睇一睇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泥水同埋細木咧考嘅人數都好多啦，但係合格嘅人數咧就真係唔係咁多噶啫。咁啊，再睇翻考試人次咧，大家見到個合格率咧平均係50%左右嘅。其他工種咧咁啊都係50%左右啦，因為大工咧技術難度咧就高好多嘅。咁而蔡師傅本行嘅水喉工啦，咁大家見到啦考嘅人數咧都係好多啦，咁但係合格咧咁其實都係得5500個嘅，所以點解蔡師傅要拍影片幫大家容易理解呢個水喉大工點考呢？咁而再落少少咧，之前介紹過有2個工種就比較特別啦，一個就係竹棚啦，一個就係金屬棚架啦。考到大工資格咧就係可以簽署勞工處嘅表格5啦，咁即係我哋俗稱嘅棚紙。咁所以大家見到考嘅人數咧都唔少啦，咁而仲有最後一個工種就係上一集有介紹嘅叫窗框工啦，咁就如果你攞到中工資格就已經係可以攞驗窗卡噶啦，咁但係考大工嘅人數咧就都唔係咁多嘅啫，咁希望咧介紹呢啲工種咧可以幫大家容易啲攞牌同埋知道功能。今集就介紹咁多，拜拜。